怪。喂，有人發開口夢噃，喺機上面好似見到外星人。你真係企到中頭獎畫邊？係啊真你真係好彩啊有幾多隻獅我都子都見過外想睇下喎星人啦，都見過啫嘛。話時話點解我哋喺架機上邊？講開又講啦，如果我靚仔，商務比賽評判都會俾我贏啦，因為我咋，係啊你哋先可以去旅行咋，係咪多謝我啊？多謝我啦！評判一定係盲嘅，揀你都唔揀我。邊度揀我？你行得咁多啦，計我話我都應該參加選美喎，以我知識實贏第一嘅喎。憑你？朋友有咩問題啊？我經營靚女嘅喎。嚇？你唔好咁多嘢講啦，我梗係靚女啦。長仔你話咧？我都唔知講咩好啊。嗱，你都話係咧。嚇？你當我話係咯？啊哈，你話係就係咯。講開又講啦，呢部機好似冇乜人咁嘅，等我入去揾下機長先。我都係瞓覺先啊。喂，你睇下套戲幾好睇哈！係喎，你睇下好精彩啊！啲啦撞咗啊！大製作啊！哇 Hello。喂，你係邊個嚟㗎？使乜用嚟浸嘅寢室啊？你見到我嘅醜態添？請你食隻蝦，你食過可？不如一齊食啊！係時候做啲嘢挽回我嘅形象啦！喂，你搞乜嘢啊？你喺度，你阻住咗我啦！我係皇帝，我唔會阻住人㗎。係你阻住咗我嘞喎！喂，你睇下，嗱，你睇下你收聲啊！我先至係皇帝，你哋要聽我講嘢啊！你哋即刻出翻去啊！點解成日都冇人聽我講嘢㗎？唉，唔好咁衰啦，食隻蝦先啦。小姐，上面跳隻舞嘛？機長睇下，咩事？唔通係佢哋發現咗我哋要綁架佢哋，諗住叛變？唔係嘛？佢哋有咁聰明嘅咩？係啊，機長。秘笈。係。咁就搞掂。機長果然係機長，梗係啦，唔通你係？但你望嗰邊，你再望下呢邊，我哋就嚟唔得啦！安全帶。小姐唔好望，好危險㗎。各位團友，我係你哋嘅機長，我有個消息要同你哋宣佈。呢個消息就係我哋就嚟降落。你睇下，我識得飛啊！我係皇帝，我識得飛，我真係好聰明啊！你睇下我，嚟啦，我要飛啦！救命啊！唔想快死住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啦！我咩都唔知，而家就係想調翻轉個身咋。阿峰，其實我有好多嘢同你講啦。我中意咗你好耐啦，但我而家先同我講啦。我中意咗你好耐啦，你而家先同我講。衰人嚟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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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冇講咗分。我不嬲都覺得阿匪朋友好有魅力㗎。其實我講緊隔離屋阿匪啊，你喺隔離屋隻狗咧，記唔記得先？小姐，你終於肯同我跳舞啦，實在太好啦！喂，你玩夠未啊？爬升啦！降落，細力啲，細力啲，慢啲嚟，定啲。喂，不過你慢啲啊！你做乜嘢啊喺度？定啲，定啲，慢啲，慢啲。哇，媽你咁忙㗎？小心，準備降落衫。到咗啊！我終於到啦。我好似嚟過呢度。頭先我冇見到長仔你喎。阿爹話中意我，
中意我？佢頭先話中意我喎，但係咪聽錯咧？係咪真係中意我啊？佢中意我係我。呢度冇人即係我㗎。唉，總之唔講啦，咁尷尬。叫人嚟，叫人嚟，叫人嚟。機長，你睇下，係我哋睇緊啊！係喎，今次好成功啊！辛苦晒你哋咁多隻企鵝啦。呢隻咦咩嚟㗎？黐住晒嘅，咦？喂，你驚咩啊？預埋我啊！關你咩事？嚇，關我咩事？係關你咩事？我係機長，我有權用膠紙封住你把口，唔俾你講嘢。你再睇下呢嚿，係咪好驚呢？而家係咪問下唔得先？係唔得啊？點啊？嚇？喂，我真未見過一隻咁有聲嘅企鵝咁霸道嘅喎！喂，好嘈啊你！咪住，你真係覺得好嘈咩？係咪好嘈啊？嚇？係你好嘈，你再嘈，我用把刀劏咗你啦！嘈！就憑你想食我？係就係想食咗你。睇你個樣先啦嚇！乜嘢啊？企鵝有乜樣啊？企鵝咁嘅樣啫嘛。我咁大隻，你點食我啊？吹咩？你哋都傻嘅，就咁想喺度食我，no way，拜拜。